我應該喺度喎。咩啦？我得。係。OK，回放。叫我插下先啦，次次都記唔到咁樣啊嘛。聽到，你都聽到呢個，好痛啊！還有人工5秒，3秒，等陣，又啊2球，濕得2球。藍色2號2犯。仲有幾多個佢先？幫手數下。做咩啊？1個。數做咩啊？1啊。贏咗2場係啊，4-1。係啊，就係啊。冇嘛？換台都換啊！唉，辛苦啦。唔係最辛苦唔係，你嘅應該係另一樣嘢。我望禮拜一，個副機係邊個？唔理啊，出埋剔咯。唔識講㗎。剔咯，加點啊！5秒。提身，你想對波贏定乜嘢啊？你點解破歐嘅喂？冇啊！你掂翻啊先。反擊！係。有啲啊！提身，你同學位咪逼嘅嘛？你用嘅數據冇嘢。右邊啊！Aiden 嗰下你放膽 ready， 你 ready 咗啦嘛，係嘛？你諗咩戲？提身，準備插上嚟。未放波行先。喂阿靜嗎？10日。我要13。阿靜坐低啦喂。走步啊！下次先換。阿靜坐低個人啦。2分線11。你坐低啊阿靜。2分線。暫停。在平時嗰啲你喺掛電就話打你出唔出啊真實？
做咩又帶去自己槍位度啊？有投訴啊？講得對。如果偉文攞咗波，我好似睇新聞就波輸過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如果真係唔得啦，俾衞生直接接網上。跟住你喺嗰個 shop 嗰度就接得啦。得，1、2、3，繼續。林正，你手波你唔記得做咩？81號4分。高啲，企高啲。阿新你要走啦喂！買到波嘛？佢買。唔係要嘅咩？林仔。等陣。多一個前球啊！17啊！緊要你慢慢練啦，係嘛？有一個係。一反咗我買，希特你懶。唔使喎，做咗幾耐啊？對唔住，我係。嗰個聽。喂，企高少少，企高少少。眼嘅一個。過啦自己。B Y 啊 B Y B Y。過翻走啊！跟住，左邊。打喂。藍色21 3分。係2-1-2。知啦。卡齊我咩？嚇？冇嘢，等陣睇緊佢講咩？究竟係進攻法規定咩咧？邊個？誒藍色。Time out！幾多啊？2號。藍色2號3分。剩低幾個？剩低個？係咯，夾埋對面嗰兩個係3號。醒喎！我都知。咪你可唔可以試下講咩幾多號？咩藍色2號3分嗰啲啊？你有冇嗌過？就係穩定過呢場，然之後嗌到正場。你諗下，你班有時唔講，我幫你講啊！我講㗎，我次企都得講。我最中意講，有時整有我。你有冇聽過我嘅8秒進攻啊？我有做過腹肌啊！你有冇聽過我嗌嘅8秒進攻啊？你有冇聽過先大嘅1分鐘啊？你知唔知先大嘅1分鐘係點啊？正常啊！
我幫你同佢講啊，你笑先彈佢死啊！你笑先打你就唔係啊，唔係笑啊，佢嗌11、3分、17。哇！佢嗌1分鐘係講得好快啊！我哋都冇咁快啊！我哋都冇佢講得咁快。咁啊，冇人笑佢，我講佢講得快，我學唔到呀，冇意思有亂鳩。我幫你同啲人講啊！係啊，你都唔夠嘅，我拍都冇拍過佢。即係相當於笑係咯。冇人笑佢啊，就係話佢講1分鐘講得好快啊！你有亂鳩，我冇人講我愛笑。係，我同佢講一講先。慘你啊！真係好撚慘啊！鳩嘅。冇人笑佢。得。邊個？邊個？收邊個？咩？追求同埋8號。8號啊？唔係喎，收幾多？藍色天花門。我見到佢打20個喎。係咯，我見到個0啊，因為。我見到佢打20個，但係冇0喎。你問下，而家問啦。啊？Ben 幾多號啊？17。保障。70。失手。藍色就得3分。係咯。敷逼咗佢。邊個入啊？再嚟啊！喂，收6分。藍色天花門。Go！阿羅係轉身攞。係。呢度快啲救啊！住邊？好啦，80秒。哇，偉文呢啲，喂，偉文應該避邊度啊？喂，避籃嗰邊喎。一係你就俾動手佢自己交。雙方天花門，罰色11、3分。5秒咋？俾橋，坐低起橋。5秒。俾起橋，笠俾起橋打，好啊。都幾高，4秒。過嚟，過嚟。喂，其他人翻嚟先。正手真係抄。入一。OK。